出究竟點樣分隊？佢哋講咩先？嗱呢邊咧就係阿表妹同埋阿湯明咧，就同佢哋湯明呢度咧準備好晒，因為佢哋唔熟，即係話想有8個小朋友，佢又用一個策略，就用靚嘅策略就吸引晒佢哋。而家未講準備過先就嚟做咗你一位女子足球嘅香港代表隊喺度喎。係啦，嗱喺大家最近觀眾席啊，有國師啦，亦都係有樂林喺度啦。哇！呢邊手中龍喎，入比嚟㗎。會唔會俾佢哋有個攻勢咧？交得好靚，哎呀，搶到啦！嚟到前面，佢哋真係今日認真踢嘅喎已經。咁另一邊咧喺我哋觀眾席遠處都係7人對7人啦。同樣咧喺個底線會唔會斬出去咧？冇錯，靚波就係我哋香港女子足球代表隊嘅球員咧。會唔會交俾我哋啲女子足球隊射入波即刻就做得到啊？即刻 show 俾佢睇啊！冇錯啊！隊嘅實力啊！好啦，呢邊廂咧見到，樂林接到波俾翻中間，爭少少。要諗下陣間嘅計仔，頭先你都聽到啦。我哋而家女足嗰啲阿 Winky 都話陣間要嘅球衣，而阿 Winky 咧就應該落咗去做龍門啦。喂，記住喎，我哋踢完呢一個細場同埋中場嘅時候咧，一啲都好精彩嘅咧就係門啦。記住喎，我哋啲小朋友踢得好，櫻花嘅支持者啊，記住喎，你哋都要支持佢哋喎，因為你我哋陣間可能要訪問下80人嗰邊，睇下佢點踢。哇！呢個咁喺我哋觀眾席左手而比較遠嘅場區咧，就係睇下咩事發生緊先啊！好啦，龍門咧嗌掟去到中場位置，小朋友哇即刻嚟個後腳掃翻喺後邊，哇好波啊！呢個小妹妹，哇犀利喎！一個女子嘅小朋友咧，佢可以扭過咗2位運動員啊！咁而家表妹就冇咁熱啦，做緊防守。Hello， 你落咗場未啊？落咗啊！陣間嗰80人，你諗住點打？鏟佢唔會嘅。嗱，80人就好難